各位老友记，以下的沟通方法都可以令到你在日常生活当中更方便的。第一，如果有听力障碍，最好清楚俾对方知道你的需要。嗱，不如陈伯，我同你详细少少讲解一下个计划内容，好唔好啊？我听得唔系好清楚。嗱，果仔，你喺我前边呢度讲嘢，咁我睇到你嘅口讲咧，咁样比较清楚啲。但系咧，我惊都听唔清楚，咁你讲多次俾我听。或者寫幾個字俾我睇咁咯。好啊，冇問題啊。如果傾偈環境比較嘈，可以建議轉一個靜啲嘅環境先至再傾。你呢塊點啊？係啊，不過呢度好嘈啊。我哋揾個地方，第二間餐廳冇咁嘈噶，傾下偈啦。啊？如果對方講得太快，令到你聽得唔清楚，可以請對方試下講慢啲噶。老爺啊，再嚟過年啦，你今年咧想喺個廳度買啲咩盆栽擺喺度咧？嗱，舊年我哋去姨婆嗰度拜年嗰陣咧，就買咗個花膠送俾佢啦。今年係咪都係買花膠咧嚇？你講慢啲唔得，一句句講清楚啲，咁咧我就聽得清楚啲啦嘛。係。就嚟過年啦，我哋今年咧，你想買啲咩盆栽擠喺個廳度啊？如果自己不太肯定对方讲紧啲乜嘢，就试下同对方确认一下，亦可以用问题去确认资料噶。老爷啊，你去探叔公嗰阵咧，记得坐17号巴士、哦。17号啊嘛，冇错啦，系17号巴士。同埋咧，记得喺永康街度落车、哦。永安街？唔系啊，系永康街，健康个康。永康街。系啦，咁啊啱啦，你自己小心啲咯吓。有需要的话，用手势和文字去协助沟通都很有帮助的。老爷，你今晚想吃什么餸啊？鱼呢？好，吃鱼。那你现在想不想喝点水啊？喝。那我斟给你。好。希望这些方法可以帮到老友记好好地沟通了。